知大家今日帶住咩心情咧嚟到去即係翻嚟呢個地方嚟進行崇拜。咁咧，我心裏咧好興奮，因為咧我哋終於可以有自己嘅堂子嚟到去進行崇拜。呢個係神嘅恩典、神嘅保守、神嘅供應。我哋都祈禱咗一段嘅時間嚇。咁我哋都係之前咧，我哋都係求神快啲為我哋預備地方。去到5月份咧，我哋先至正式向神啊！你要為我哋預備地方，希望我哋6月份咧可以嚟到去用到呢個地方。結果咧好感恩，或者真係6月頭咧可以用到呢個地方。所以有時候我哋禱告咧都係要有信心嚇，即係要實在啲係啦，即係實在啲幾時咧咁樣。結果我哋真係可以喺我哋所期望嘅時間裏面咧，神就為我哋預備咗呢個地方。咁啊，今日咧阿 Dennis 牧配咧先至嚟呢度簽呢個嘅約，咁啊我哋簽完呢個約咧，我哋就可以用啦咁樣。咁我哋睇翻我哋嘅教會，我哋都幾快嚇，嗰個發展去得都幾快嚇。我哋話即係佢哋都雖然係配 Dennis 佢哋用咗1年時間，每個月有呢個福音聚會啊咁樣，但係我哋係上年10月份咧先正式開始有呢個嘅即係現場分享會啦，講我哋有呢個教會先成立啦咁樣。咁我哋今年1月份咧先正式嚟成立我哋教會，而我哋即係其實我哋嘅 process 咧都係好快嘅，喺好多人眼中我哋都係好得好快嘅。不過我哋相信咧係神一步步嘅去帶領我哋嘅嚇，即係唔係我哋去強求啲乜，係我哋要做啲乜咁樣。係我哋一步步嘅嚟到去以信心去尋求神嗰個嘅帶領，亦都係神一步步嘅去帶領我哋。咁當然啦，我哋喺目前咧，我哋都見到自己，我哋教會仍係咩啊？好微小嘅嚇，我哋喺人數上啦，喺金錢上面啦，係好有限喺當中嘅。我哋都係好有限，好多嘅不足喺裏面。但係我哋都睇到，當我哋係嚟到去以信心去依靠我哋嘅天父上帝嘅時候咧，神就係一步步嘅俾我哋經歷佢自己嗰個豐富嘅供應嚇。好啊，咁我哋好感恩啦，神俾我哋有呢個地方，即係雖然好細小呢個房間，但係咧我哋從細小開始慢慢去建立。咁盼望咧我哋即係慢慢開始又去做一啲外展工作嘅時候，我哋人數可以嚟到去成長。希望我哋能夠喺我哋夠喺呢個地方啦，可以嚟到去高舉基督嘅名，去榮耀天父上帝佢自己。亦都透過我哋嘅教會嘅聚會，我哋自己嘅見證咧嚟到去即係去散發基督嗰個嘅香氣喺當中。咁我哋今日教會係差傳主日啦，咁啊變咗我哋嗰個嘅即係講道嘅主題都係圍繞呢個差傳主日咁樣樣。咁唔知大家頭先讀完你嗰個嘅我哋嗰個嘅主題，你仲記唔記得個主題係咩啊？因為我哋呢個嘅主題咧係今日先至出現過，係咪啊？之前未聽過係咪？係啦，齊實踐大使命，成為差傳嘅教會。唔知咧，你聽完呢個嘅主題之後咧，你心裏面咧有啲乜嘢嘅感想，有啲咩感覺嚇？但係我哋盼望我哋教會即係嚟到去付出我哋自己嗰個嘅立場，就係我哋咩啊？以聖經為本，以福音為念嘅。我哋教會就係嚟到去咩啊？唔單止我哋喺真道上去建立我哋嘅生命，我哋更加要嚟到去咩啊？宣揚基督嘅福音嘅。好，咁喺我哋講道之先咧，我哋先一同嚟到去祈禱下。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帶領我哋咧翻到嚟即係呢個嘅新嘅堂子裏面去敬拜你。主，我哋睇到呢個都係你自己嘅預備，係你自己嘅恩典，你自己嘅愛喺我哋嘅裏面。雖然我哋好微小，我哋人唔多，但係神你悅納我哋喺你面前嘅敬拜。我哋求你嘅靈喺我哋當中去運行，你嚟到去充滿我哋嘅心靈，充滿我哋呢個空間。讓我哋無論係透過嘅詩歌、透過禱告經文、透過我哋嘅信息，我哋嚟到去遇見主你自己。神你自己親自向我哋去説話，讓我哋去明白你自己嘅心腸，明白你嘅心意，明白我哋點樣嚟去回應你自己嘅旨意。主啊，我哋求你自己嘅靈喺我哋心裏面去工作，你嚟到去開啟我哋嘅心，開啟我哋嘅耳朵，開啟我哋眼睛。好叫我哋真係嚟到去遇見你，我哋看見你，我哋聽到你自己嘅話語。好叫我哋嘅生命因着與你嘅相遇，
我哋嘅心靈係被你嘅話語更新，我哋嘅心係更加去貼近你、靠近你。我哋求你帶領我哋以下嘅時間，叫我哋無論係聽嘅、講嘅，都係被你自己嘅話語嚟到去祝福，被你嘅話語嚟到去建立。我哋感謝你聽我哋嘅禱告，我哋嘅祈禱交託係奉靠主耶穌嘅名字。阿門。我哋知道差傳呢個嘅字眼咧，好咩啊？好似好喺我哋呢個細小教裏面咧，好似好重嘅意思係，但係我哋需要嚟到去認識嘅，都需要嚟到去咩啊？支持同埋需要嚟到去參與喺裏面嘅。咁我哋講差傳嘅時候咧，好似係好現代嘅一個嘅術語，但係呢樣嘢咧，呢個概念咧，喺耶穌基督已經係出現㗎啦。耶穌基督佢就係呢個差傳嘅先鋒嚇，因為上帝差遣佢。咁當然耶穌都唔算係最早啦。咁我哋講翻亞伯拉罕係神差遣佢離開呢個吾珥啊，去到迦南之地咁樣。但係我哋睇即係要嚟到去做嘢嘅時候咧，去做呢個天國福音嘅咧，耶穌佢自己係嗰個嘅先鋒，因為上帝差遣佢嚟到我哋人嘅當中嚇。佢本身係神係咪係高高在上，滿有權柄、榮耀，係受人敬拜嘅上帝。但係佢願意接受神嘅差遣，即係謙卑佢自己嚟到我哋人有限嘅呢個地方，係一個污糟邋遢嘅烏煙瘴氣嘅一個好多罪惡、好多敗壞嘅一個嘅即係有限嘅一個嘅即係世界嘅裏面。佢嚟係因為佢愛我哋，並且係要我哋去認識神對我哋嗰個嘅救恩，所以佢願意被差遣，佢願意嚟到我哋人嘅當中。咁當然啦，耶穌基督佢自己成為嗰個咩啊？被差遣之後，佢自己都嚟到去差遣佢嘅使徒、佢嘅門徒，跟住歷世歷代嘅信徒都嚟到去接呢個嘅咩啊棒，嚟到去做呢個差傳嘅工作咁樣。其實我哋睇翻我哋今日嘅經文啦，你會唔會覺得今日經文咧好似我哋曾經讀過嘅經文咧？有冇好似嘅感覺啊？我哋好似早應該上次查呢個馬太福音，好似喎呢個經文同我哋讀嘅嘢一樣咁樣嘅，不過有少少唔同咁樣嚇。咁其實呢兩段經文係好似嘅，但係今次嘅係唔同嘅。咁我陣間會講下有啲乜嘢嘅唔同啦。係啦，但係呢個就係講到耶穌佢嚟到去差遣跟從佢嘅門徒，邊啲門徒啊？唔係使徒喎，唔係12個使徒。我哋讀嗰段經文係耶穌差遣12個使徒，係咪？頭先我讀嗰段經文，大家望翻我哋嘅周刊睇下呢個嘅經文咧，就睇到原來咧唔係12個使徒咯喎，係咩啊？70個係咪啊？咁我哋睇到係唔同嘅群體 ，OK 嚇。所以呢個係講到耶穌嚟到去差遣呢啲跟從佢嘅門徒，要佢哋出去嚟到去就係傳福音啦咁樣樣。當我哋去睇到耶穌咧，即係 before 佢嚟到去差遣之前咧，其實我哋睇翻第9章嗰度，今日有經文係第10章係咪啊？其實第9章前邊係講到耶穌差遣12個門徒啊使徒啦，係啦，跟住又講到好多神蹟啊，即係耶穌用呢個5餅2魚餵飽5000人啦，跟住又講到門徒應該點樣嘅孭起自己十字架嚟到去跟從基督，係啦，跟住就嚟到去即係差遣呢70個門徒啦。所以耶穌基督自己佢都係預備好呢啲嘅門徒嘅生命，先至嚟到去差遣佢哋，要佢哋嚟到去接呢個嘅棒，預備佢哋生命係啦。我哋睇翻我哋即係新聖經啦，我哋睇到教會嘅建立啦，其實都係睇到教會喺個歷史裏面咧，不斷嚟到去實踐緊呢個嘅大使命嘅嚇。當時嘅使徒啦、門徒啦，跟住之後佢哋過去咗一輩過去咗，跟住之後嘅信徒咧，同樣嘅嚟到去即係實踐緊呢個大使命嘅。佢哋係嚟到去不斷去個唔同嘅地方嚟到建立教會。佢哋建立教會係好特別嘅，佢哋有一個嘅階段啊。喺一個咩階段咧？如果我哋睇《使徒行傳》咧，會睇得到喎。就係佢本身係大家係聚集埋一齊去敬拜上帝嘅。
一同去查考神嘅話語、祈禱、去敬拜神。但係好奇怪咧，當一段時間之後咧，神就自然咧會咩啊？打散佢哋，大家會咩啊？先係相聚，跟住就去分散，好似好殘忍㗎分散，大家好唔捨得啊咁樣，好似好唔想分開咁樣。但係呢個係神嘅心意，因為咧當佢哋分開嘅時候咧，咁佢哋就去唔同嘅地方咧，呢個福音繼續喺嗰個地方嚟到去咩啊？傳開去係啦。所以當初呢個都係神嘅心意，佢聚埋一齊去敬拜神，好好嘅係咪？好多人好敬拜神，同心合意。彼此分享咁樣樣，但係神就要佢哋去分開，唔可以淨係顧自己，係啦。呢個嘅神嘅角度唔係就係咁一個空間咁細嚇，神嘅角度係要延續去世界各地咁樣，所以神就將佢哋透過一啲嘅即係逼迫啦，佢哋分開去到唔同嘅地方，以致福音咧能夠喺唔同地方嚟到去傳開去嚇。咁我哋呢個都係一個嘅自然嘅現象。我哋今日喺教裏面咧，我哋係先會聚集一同去敬拜，我哋彼此喺內部嘅，我哋喺屬靈裏面嘅，我哋嚟到去認識真理啦，認識聖經啦，我哋嚟到去彼此喺屬靈裏面嚟到去成長。但係當我哋即係慢慢去成熟嘅時候，咁我哋都要嚟到去咩啊？要走出去嘅，我哋唔可以成日都係聚埋喺入邊嚇，自己嚟到去建立自己生命。因為神就要我哋將呢個咁好嘅福音咧，要同我哋身邊社區嘅人，甚至世界各地嘅人嚟到去分享，就好似一棵嘅蒲公英咁樣啦，係一棵蒲公英花，佢當佢呢個花咧，即係成熟咗之後，果實成熟之後咧，咁就會結出一個咩啊？一個白色圓形嘅即係蛹狀嘅嘢嚇。咁啊，當啲風一吹嘅時候咧，嗰個種子咧就會滲落到唔同嘅地方嚇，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嘅即係果子成熟就會嚟到去散播嗰個種子，繼續去繁殖咁樣。咁啊，好似我哋嘅教會同樣嘅，我哋先嚟到去建立，但我哋教會就唔同嘅，我哋唔係咧一段時間係建立，跟住一段時間就係去傳福音，唔係咁樣，我哋可以同時嚟到進行呢樣嘢嘅，但係我哋必須要有建立生命，必須要有出去傳福音。咁呢個就叫做咩啊？教會嗰個嘅使命。所以我今日同大家講呢個嘅講題咧，就係成為差傳嘅教會。係啦，大家如果你有即係睇我哋嘅即係周刊底頁，都可以睇到我嗰個大綱啦，知道啊我今日會講啲乜嘢。可能你會覺得我哋教會而家係人好少啦，我哋資源有限嚇，甚至喺財政上面咧都係好多嘅限制，未必可以做到好多嘢。差傳或者差遣應該係屬於嗰啲大教會咧先至會做嘅，細教會我哋好少聽到呢啲差傳嘅嘢嘅喎，咁樣樣嚇。咁呢個咧全部都係一啲錯誤嘅觀念，因為咧好多教會唔做係因為佢哋忽略咗呢樣嘢嚇，同埋聖經好清楚講俾我聽，無論係耶穌自己佢嘅生命啦，佢臨離開呢個世界之前嗰個囑咐啦，佢俾我哋嘅大使命就係咩啊？就要我哋去建立門徒，繼續嚟到去咩啊？將呢個嘅福音傳到去地極噶嘛，係咪？係啦，所以係同時進行嘅呢樣嘢，建立門徒同埋咩啊？繼續去將呢個福音去傳落去，係啦，所以我哋唔可以淨係顧一樣嘢而忽略咗另一樣嘢嘅。我哋唔可以淨係顧自己內邊嘅建立，而忽略咗後邊呢個行動，就要佢就傳落去即係傳到去地極咁樣。咁我哋教會點嚟到去參與差傳咧？仲喺我哋咁少人裏面咧，我之前同大家講過，一間教會咧，無論係幾大都好啦，都可以做差傳或者做福音工作嘅。一間教會唔關心、唔做福音、唔做差傳工作咧，呢間教會只係咩啊？係一間會滅亡嘅教會，係唔會成長、係唔會發展嘅教會。我同大家去睇條短片嚇，係2條嘅。大家睇字嚇。
呢個淨係住。睇到呢個第使命嗰個嘅意義啦。咁即係睇埋第二條先再講嘅。呢個就講俾你聽。Who is the church? 有聲喎呢個。You are the church. Jesus told the church to go. Jesus told you to go. Has the church ignored him? Have you? Is the church ignoring the command to go and tell them? We are each part of the problem, but we can be a part of the solution. The most glorious reason you exist is for the proclamation of the glory of God to the ends of the earth. Do you believe that? Does your church believe that? Are you living for you or him? Repent means to change direction in the midst of what's going on. Change. The Great Commission is our responsibility. It's not a choice. Do you need to change? Does your church need to change? What are you doing for eternity? What will the 6.2 billion be doing for eternity? Church, we are Plan A, and there is no Plan B.咁好清楚嘅呢兩條短片，俾我哋睇到咧，即係我哋自己點樣成為嗰個嘅差遣嘅教會分子啊！我哋自己就係嗰個嘅教會，我哋就係要成為嗰個被差遣嘅教會。好多時我哋以為啊，差傳
宣教嘅嘢，梗係俾大教會財力大、資源多，佢哋先去做。其實呢度講得好清楚，其實唔係嘅嚇。我哋自己，我哋向我哋周邊嘅人嗰個嘅見證，我哋點樣去同佢哋傳福音，我哋喺我哋職場上邊點嚟到去為主作呢個嘅見證，我哋都係成為嗰個被差出去喺我哋周圍嚟到去為主作鹽作光，成為嗰個嘅即係使者啊，被差傳嘅教會。所以我哋聖公會嘅禮呢個禮文書好好喎，佢喺最尾嗰個祈禱係講到咩啊？我哋係被神差出去為佢作見證嘅，呢個就係嗰個意義。我哋自己點樣係被神去差遣出去喺我哋周圍日常生活裏面點去為神去作見證。所以差傳同埋呢個宣教唔係淨係嗰啲某一啲人咧被神去呼召差出去外地海外裏面咧做呢個宣教嘅人，先至係嗰個嘅被稱為差傳嚇。所以我哋自己喺我哋當地教會裏面咧，我哋都係成為一個差傳嘅一份子。所以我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去透過我哋嘅即係嗰個嘅主題啦嚇，我哋嚟到去講我哋嘅3樣嘢嘅。第一樣就係我哋成為呢個點解我哋要成為呢個差傳嘅教會嚇？咁當我哋真係要嚟到去實踐成為一個差傳教會嘅時候咧，第二點嚟講，我哋要認清我哋嗰個嘅處境，同埋我哋應該有態度啦，同埋認清我哋點解要咁樣做，即係我目標係咩，我哋嘅使命係咩咧咁樣樣。咁我哋講翻我哋今日經文，好清楚一開始即係路加福音第10章啦，即係一開始講俾我聽個對象係70個門徒係咪？咁兩個出去去到各城各鄉嚟到去傳講天國嘅福音，同埋佢係強調咧係咩啊？在他前面往自己所要去嘅各城各鄉，咩意思啊？即係在耶穌前邊，即係耶穌本身係要去嗰啲地方嘅，不過係差遣呢70個門徒咧，兩個去咗先，係啦，係為耶穌預備，係啦。咁我哋睇70個，你覺得多唔多咧？其實對於當時跟從耶穌嘅人咧，我相信個數目唔止70個咁少嘅，我相信有好多成班咁啊嚟到去。你知啱啱即係喺第9章先講有5000幾人，嗰啲人5000幾人係男士喎，唔計婦女，唔計小孩，係咪？計冇人過萬啦，係咪？嚇，有咁多人聽耶穌講道喎，嘅而家差出去嘅得嗰70個，係咪算少咧？我諗都好難得㗎啦，已經係咪啊？我哋今日差人出去咧，都唔可以差到。我睇下本地短書有幾多人參加，都應該過唔到50啦，係咪？所以耶穌能夠差到70去咧，已經好多，因為佢哋係即係放棄咗佢哋日常生活佢哋嗰個責任啦、家庭啦、佢嘅工作啦，係全時間咧去到一個地方，喺段時間，你知當時冇交通嗰啲行路喎，係咪？嚇，所以佢哋能夠可以咁樣 commit 落去，被耶穌去差出去咧，去傳咧，其實70個已經好犀利，相比我哋今日能夠有被差出去咁多人咧，係好好嘅嚇。咁講翻70呢個數字先。咁當我哋睇呢個嘅數字嘅時候咧，原來70咧喺其他嘅譯本裏面咧唔係70嘅喎，係72嘅喎，係啦。我哋即係我哋睇到原來有啲古抄本咧係寫70，有啲古抄本係寫72嘅，係啦。變咗即係有啲釋經書有啲版本嘅聖經咧，佢會係無論英文又好咩語言都好啦，係咪？因為嗰啲古抄本咧都係得嗰個希臘文或者係亞蘭文嘅啫，係咪？所以都係得嗰個語言，但係被翻譯其他語言咧都係同樣嘅，有啲就係70，有啲係72嘅。不過多數我哋睇翻多數用嘅數字咧係72嘅。好似我哋今日我哋睇嘅聖經係和合本，係咪？但係最新嘅和合本咧唔係呢個嘅新標點和合本喎，係咩啊？新修訂版和合本，佢嘅翻譯字眼係最準確嘅，因為咧我係唔講呢啲撐開咗啦。不過好多和合本佢有啲字係錯嘅，有啲翻譯嘅詞語都係錯嘅嚇，所以我哋睇聖經如果係而家咧睇新修訂版會好啲啦咁樣。好啦，咁我哋睇新修訂版咧，佢會寫係72，同埋呢個新聖經啊，喺度攞中文嘅
一個嘅新譯本啦，係新譯本咧，佢都係72嘅咁樣。所以我哋知道有呢個嘅 difference 啦，喺我哋嘅中文聖經裏面或者英文聖經都係啦，會有時出現70同埋72。但係呢個數字咧，我哋可以知道，但係其實唔係最緊要，最緊要就係呢一班咧被耶穌差出去嘅門徒，係啦。咁佢哋耶穌點解要差遣佢哋咧？即係當然啦，唔係單單係俾佢哋 training 咧。亦都係頭先我所講嘅，係要為耶穌去預備，即係佢哋嗰個嘅嗰啲人嘅心田啊，係耶穌會俾佢哋遲去嗰啲嘅地方嘅，佢哋先去，佢哋嚟到去同人講咗嗰個福音先，佢預備好人嘅心田啊。當耶穌去嘅時候咧，嗰啲人容易去接受耶穌所講嘅福音。而我哋睇到耶穌差遣嗰12個使徒嘅時候咧。嗰12個使徒咧，佢哋係行去北區嘅，而呢70個門徒咧，佢哋係被差遣去南區嘅，所以南區就係去到耶路撒冷嗰一帶嘅唔同嘅城鎮啦，咁樣，所以我哋睇到大家係去唔同嘅群體裏面咧嚟到去傳福音啦。咁我哋要問啦，點解耶穌要差遣門徒咧？點解佢需要？即係唔單止門徒啦，而門徒代表我哋今日所有去跟從耶穌、信靠耶穌嘅群體啦，係咪？咁點解耶穌要嚟到去差遣我哋咧？咁喺我哋睇呢個嘅經文嘅時候咧，佢哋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即係嗰個嘅目標，係嗰個嘅方向，點解我哋要去做？喺第10章2節佢話啦，耶穌同門徒話：要收嘅莊稼多，做工嘅人少。所以你們要求莊稼嘅主差遣工人去收割佢嘅莊稼。大家可能呢段時間咧聽到呢句説話好多次，會唔會咧？我自己都好有印象，好多次我都有提到，或者我查經啊，或者我哋講道啊，或者喺一啲情況之下咧，都會聽到呢一句説話好多次嘅呢段時間不停咁樣出現。呢個都係好實在嘅，唔單止係我哋而家。教會我哋好需要啦，我哋去到好多即係譬如去到好多國家咧，而我以為香港咧係咪2000幾間教會好犀利，好多信徒係咪？都好多教會而家係缺乏同工嘅喎，特別係缺乏主人同工嘅喎，所以有啲教會甚至冇同工，係要揾啲嗰啲咩執事咧或者長老嚟到去負責嗰間教會，所以其實工人咧係永遠都係缺乏嘅，無論係咩大嘅城市，好多信徒嘅地方咧，原來出嚟去願意去服侍神，去回應神呢個嘅即係使命嘅人咧，都係唔多嘅。咁當然啦，我哋講到好似嗰啲全職嘅好似係特別神嘅 calling 啊咁樣，我哋喺福音上咧係我哋冇得揀嘅，而嗰啲去全職嘅服侍咧係神呼召嚇，唔係我哋揀，係神呼召我哋。而喺傳福音呢個大使命裏面咧，係每一個嘅信徒嘅責任。頭先呢度都有講到，係每一個信徒嘅責任，係我哋冇得去揀，我哋唔做嚇。如果你唔做，係你將來係點樣向神去交代？你有冇向神去到去盡責咧？咁樣樣。所以當我哋話即係工人嘅時候咧，係指我哋每一個嘅信徒係啦。所以主耶穌就係俾當時嘅門徒知道，好多人好需要福音，係啦，好多莊稼係等緊人去收割，但係工人係好少。咁我想問你，你知唔知咩叫莊稼咧？你知唔知咩叫莊稼咧？當莊稼當然唔係嗰啲即係咩啊嗰啲農作物啦，係咪？我哋知係人啦，係咪？係一個比喻我哋人。好多人咧就基督徒啦，會唔會莊稼會唔會係嗰啲咧已經係預備好心靈等緊嚟到接受耶穌嗰啲人咧？我想同你講咧，呢度所講嘅唔係指嗰啲已經預備好心靈等人去收割嘅莊稼。我哋睇翻耶穌自己曾經喺聖經裏面咧有3次嚟到去用呢個嘅莊稼做比喻，而呢個嗰啲比喻咧都嚟到去講俾我哋知。嗰啲莊稼係代表乜嘢嘅人？嗰啲係代表咧
唔係代表嗰啲聽過喺度思考考慮會去接受啦，而係指嗰啲咧仍然喺咩信仰當中係好迷茫嘅人，喺信仰裏面咧仍然係好迷茫嘅。我哋睇到好多人咧，佢哋知道有信仰，但佢唔知邊一個信仰係真嘅，佢哋好迷茫嘅。另外就係指嗰啲活喺困苦軟弱嘅裏面，我哋知道好多人佢哋生命冇神嘅時候咧，佢哋心靈係好痛苦，好多嘅軟弱。講真嘅，我哋自己經歷過好多即係生活上嘅挑戰啊困難。我哋知道我哋人心靈咧係好軟弱嘅，但係我哋冇神嘅時候，其實嘅嗰個人咧就好辛苦啊，自己去面對。所以我哋好感恩，我哋生命有神同我哋同在，有神恩典能力幫助我哋，以致我哋縱然面對困難挑戰，但係我哋唔會覺得係好苦。但係好多人佢哋生命冇神嘅時候，佢哋係好咩啊？痛苦、好軟弱嘅。另外啦，係邊啲人咧？就係嗰啲敵擋真理嘅人，敵擋上帝嘅人。好多時我哋話：哇！嗰啲敵擋真理嘅同傳福音佢喺度不斷嚟到批評啊、挑剔啊、嚟到去攻擊啊，嗰啲梗係唔好同我傳啦咁樣。如果我哋咁樣諗咧，我哋錯啦，因為嗰啲人咧係好需要福音嘅。好多我哋睇翻一啲見證下。即係譬如我哋鐵證待判嗰個作者，大家有冇即係聽過呢本書啊？鐵證待判呢個作者本身佢就係咩啊？一個咧要嚟到去攻擊基督教，要嚟到去揾好多資料去證明基督教係錯嘅，唔係真嘅。結果佢就自己去到好多研究呢個研究中研究基督教嘅即係嗰個嘅考古啦。嗰啲嘅文獻啦，但係佢當佢研究嗰歷史等等，佢發現咧原來基督教好多嘢都係表明耶穌係真嘅，所以佢本身係敵對去攻擊呢個信仰，結果佢就去發現呢個信係真嘅。所以我哋唔好以為敵擋真理嘅人、敵擋上帝嘅人咧，就係冇同佢傳啦，佢唔信㗎啦。你唔知神會幾時嚟去感動佢讓佢回轉，所以原來咧嗰啲莊稼咧唔係指嗰啲預備好心靈喺度考慮緊，等你嚟到去同佢講就信嗰啲，唔係呢啲啊，而係嗰啲咧埋喺信仰裏面係迷茫嘅，佢哋心靈係困苦軟弱嘅，佢哋係敵擋真理嘅，係指咩人啊？係指所有人都需要呢個信仰呢個福音嘅，係等我哋去收割嘅。我哋唔去做呢個收割嘅時候，佢哋就係沉淪㗎啦，所以我哋要嚟到去體貼天父上帝嗰個嘅心腸。上帝差佢嘅兒子降世，唔係要定世人嘅罪，而係要叫世人因佢去得救。佢願意萬人得救，明白呢個真理，不願有一人沉淪，那願人人都可以悔改嘅。呢個係上帝嗰個嘅心意，係上帝嗰個心腸，係都係神要我哋咁樣嚟到去體會佢嘅心腸。嚟到回應佢會俾我哋嘅呼召，所以上帝嚟到揀選我哋每一個嘅信徒，係每一個嚟到呼召我哋，差遣我哋嚟到去報道，我哋建立教會，教會就係嚟到去咩啊？傳播呢個福音，以至我哋教會先至能夠去咩啊？帶人去歸主嘛，唔係我哋自己喺度好好嘅敬拜神，唔係嚇。所以我哋教會有冇呢個嘅異象？我哋點樣嚟到去成為被差遣教會去傳播呢個嘅福音？點樣喺呢個地區成為明亮嘅燈台咧？呢個意思就係咩啊？彰顯基督嘅榮耀嘛，讓人就睇到基督嘅嗰個光啊！我哋先至嚟到去做到呢個分工作。咁我哋係咪大家睇到哇？我哋要去做啦！我哋睇到好多莊稼要做，係咪一腔熱誠就去做咧？又唔係噶喎。咁我哋睇翻經文第10章2節下半節咧，佢就講到，當我哋知道耶穌佢嘅吩咐，我哋睇到佢個需要嘅時候，睇到宗教需要時咧，我哋唔係自己一開氣自己衝下去做啦，我哋先要去做一樣嘢嘅就係咩啊？先嚟到神面前去禱告，先嚟到神面前去禱告，我哋要求神嚟到去預備人，去帶領人去做呢個工作。係神會差遣我哋嘅，神會差遣佢嘅工人。啲工人唔好以為係其他人喎，其實我哋自己就係。點解要祈禱神求神差遣工人咧？因為我哋唔單止要為
分對象去祈禱，我哋更加要為我哋自己嗰個生命心靈去禱告，讓神嚟到預備我哋嘅心靈，預備我哋生命。當我哋遇到分對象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講説話？咩時間、咩時機係最適合嘅？讓我哋去敏鋭聖靈嘅感動。所以神會嚟對差遣我哋，但係我哋要去做嘅時候咧，我哋係喺一個神預備好嘅一個嘅環境嚟到去做呢個工作。所以神都會嚟到去差遣，佢會係嚟到去預備我哋，唔單止預備我哋，佢更加預備嗰個嘅對象，預備對象嘅生命嚟到去即係栽種呢個福音種子。我哋講翻要收嘅莊稼多，做工人少。咁我哋將呢個處境下放喺一個工作嘅環境，譬如一間公司做生意嘅公司，佢收到好多訂單啊，好多貨客，結果咧冇人，請唔到人。結果佢係好多貨好多訂單，結果冇人咧做唔到，咁得咩啊？咁就做唔到生意啦，咁啊好可惜啦。呢個其實係一個即係大家聯想嘅一個嘅處境啫，係咪真實嘅？係咪？呢個咧俾我哋知道，我哋周圍咧好多嘅莊稼，係周圍都好多莊稼，但係卻係好少人願意成為呢個工人去收呢個莊稼。所以神係要我哋去禱告啦，禱告預備我哋自己同埋預備其他人嘅生命嚟到做呢個收割莊稼嘅工作。咁我哋教會而家點解想喺北區嚟到建立教會咧？因為我都睇到呢個嘅需要喺呢個北區裏面嘛，係咪？我哋知道呢個地區有好多嘅華人嚟到去喺當中去居住，喺呢幾年裏面啦，越嚟越多華人 move in 喺呢個地方嚟居住。而我哋睇到呢一區裏面咧係冇乜華人嘅教會啊！我哋除咗知道 Modern Church、Lower Church。大家即係一個係比較近 Boston， 一個係比較近北邊嘅，咁中間嘅 area 咧係佢哋接觸唔到嘅。咁我哋點樣即係神俾我睇到呢個意象嘅時候，我哋點樣嚟到開始去做呢個工作咧？咁我哋需要禱告嘅，其實係預備我哋自己，我哋點樣嚟到睇到呢個意象呢個需要，我哋點樣去參與咧？我哋以至可以成為被神差遣喺呢個地區嚟做呢個工作嘅一份子。好多時候咧，我哋唔參與，因為我哋有好多嘅懼怕喺我哋心裏面，我哋會有好多嘅原因。即係可能你好忙啦，可能你未 train 過，或者唔夠經驗，唔知點樣去傳，或者唔知點樣去做。可能你冇信心，好驚等等，好多原因以致你未必。可能你睇到呢個需要，未必會即時嚟到參與。但係你會唔會願意咧？你諗下，你問下自己呢個問題。如果呢個係神嘅心意，係神俾你嘅 call 即係呼召嘅時候，你願唔願意去回應咧？撇除所有其他嘅原因。而當你願意嘅時候咧，神就會預備你、裝備你，以至你能夠可以做到呢個工作。我自己啱啱信主同大家講過呢個經歷㗎啦，就係我啱啱信主嘅時候咧，我被栽培，牧師同我講：我哋成為基督徒咧，我哋有使命、有責任啊，就係我哋傳福音。跟住咧，我就係當時好驚，呢個嘢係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嘅，因為即係呢一個傳福音工作咧要講嘢㗎嘛，係咪？而我當時14歲咧，我就係一個好怕醜、內向，唔識講嘢，好驚講嘢，唔知點講嘢。完全係覺得冇可能發生喺我身上嘅一個工作。呢啲嘢你等其他基督徒做啦，即係我永遠都唔會做。我就係同自己話好肯定㗎嘛，一世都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嘅。我係好肯定，一世都唔會發生身上嘅。不過嗰時我係唔知道，原來神係可以改變一個人嘅生命嘅。佢係好感恩神去改變我嘅生命，改變我嘅心態，以至我有呢個勇氣。雖然我仍然係好怕醜。雖然我仍然係唔識講嘢，好驚講嘢，但係俾我有呢個勇氣，有呢個信心，願意走出去做，因為我好想嚟到去將呢個福音分享俾其他有需要嘅人。你願唔願意呢？當神嚟到呼召你嘅時候，
你會唔會好似舊約先知以賽亞咁樣願意嚟到去勇敢嘅回應神？神啊，我在這裡，請差遣我。好，我哋知道呢個需要，我哋咪願意踏上呢一步，願意被神差遣去使用咧？我哋第二個就係當我哋願意回應嘅時候，我哋願意作呢個福音工作嘅時候，參與喺福音工作上嘅時候，我哋需要認清我哋所處，我哋將會所處嘅嗰個嘅處境啦、環境啦、困難啦、挑戰啦、危險啦，會唔會面對嗰啲嘅問題咧？我哋要有一啲嘅準備喺我哋嘅心裏面嘅。假設你知道會面對嗰啲嘅困難、挑戰、危險嘅時候，你點樣嚟到去用咩方法，用咩嘅即係途徑，讓你自己可以逃避、避免唔會遇到嗰啲傷害，遇到嗰個困難，甚至係令到嗰個處境可以嗰個嘅危險降到最低咧咁樣。呢個係我哋需要認清嗰個嘅處境嚇，因為耶穌佢都講啊嘛，你們去吧，我差你們出去，如同羊羔進入呢個嘅咩啊狼裏。所以咧，我哋出去傳福音嘅時候，我哋喺呢個世界嘅時候咧，我哋係讓其他嗰個環境咧，好似喺個嘅，好似好殘忍講到喺個狼群裡面咁樣嚇，即係因為講到俾我哋知，我哋將要面對好多嘅攻擊、好多嘅挑戰、好多危險、好多嘅困難喺裏面嚇，甚至好多人俾我哋挑剔。所以傳福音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情嚇，我哋見證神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情。你唔好以為咧嗰啲嘅攻擊、挑戰，嗰啲嘅人哋俾你嘅敵意、嗰啲危險咧，係外邊人俾你嘅喎，係嗰啲壞人俾你嘅喎，係嗰啲衰人俾你嘅喎。可能呢啲嘅挑戰、困難、敵意咧，係嚟自你身邊嘅人，可能係你家庭嘅人啦，你工作環境裡面嘅人啦，可能你朋友圈裡面嘅人啦。所以我哋嗰啲嘅人咧，可能俾我哋嘅挑戰咧、攻擊咧，唔係身體上嘅，可能係心靈上、精神上邊嘅。可能你會遇到人哋嘅敵意嘅批評啦、言語上嘅打擊啦，令到你心靈咧係受創，係唔容易嘅。喺嗰啲嘅處境裏面，你覺得好痛苦、好擔憂、好害怕、好恐懼。甚至孤單無助，可能你會好沮喪。點解你奉獻俾神、願意去服侍神嘅時候，都會遇到呢啲咁嘅處境咧？係咪神佢冇去看顧、去保守你咧？咁我哋呢個係耶穌佢預先講咗俾你知，我哋面對嗰啲處境啊，你冇喺嗰啲處境咧迷失咗、失去咗神俾我哋嘅使命，所以係俾我哋呢個心理準備，認清咗呢個嘅處境嘅時候，我哋知道應該用咩態度去回應嚇。我哋睇翻其他即係經文裏面都講到，當我哋去做翻工作嘅時候，我哋要咩啊？靈口正蛇，順良像鴿子嚇。所以我哋係要好醒目嘅嚇。我哋要保護自己，唔好受到危險，受到嗰啲嘅傷害。但係同樣，我哋喺人面前係要做一個好嘅見證嚇，要正直，要順良，要謙和，所以係唔容易嘅。但係我哋嘅生命就能夠喺嗰啲嘅處境咧，去見證基督嘅生命。人哋見到我哋嘅生命嘅時候，係知道我哋係不一樣嘅，就分辨到我哋係屬耶穌嘅，我哋同呢個世界係有分別。而當我哋願意嚟到去依靠我哋神去做神喜悅嘅事情嘅時候，神佢都會嚟到去看顧我哋，會嚟到去保護我哋，佢令到我哋咧唔會受到傷害，同埋佢會安慰我哋嘅。咁啊，我哋傳福音裏面咧，我哋應該有啲咩嘅，仲有啲咩嘅態度咧、原則咧咁樣。咁啊，當呢70個門徒第一次被耶穌差出去嘅時候咧，佢哋基本上咧咩都唔識嘅。你唔好以為呢70個門徒咧好醒目啊，對福音好熟悉啊，即係各方面都好知點去應付啊、處理啊，有咩態度啊咁樣。佢哋咩唔知嘅嚇。咁即係耶穌都講俾你知，當佢哋出去傳福音嘅時候，佢應該帶住咩嘅態度、心態嚟到去做呢個工作。除頭先所講靈口正蛇、順良像鴿子之外咧，嚇耶穌係要我哋完全嘅喺整個過程裏面咧去依靠佢，
嚇，唔單止喺能力上啊，喺心態上，更加喺我哋生活嘅需用上，我哋都要嚟到去依靠我哋嘅天父上帝。所以耶穌喺第4節吩咐門徒話：不要帶錢囊，不要帶行囊，不要帶鞋子。我哋上次查經都講過啦，係咪嚇？錢囊就好似我哋今日嘅銀包啦，係自己我哋即係行出去都要帶錢，係咪？冇帶錢你唔得食嘢啦，係咪？唔使食嘢，唔使買嘢啦。行囊係指用嚟裝食物嘅嗰個嘅袋啊，嗰個背囊咁樣嚇，所以佢都冇帶行囊，意思係唔好預備食物俾自己。你知佢哋嘅 trip 唔短嘅喎，係咪？係啦，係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喎。佢哋唔帶錢，唔帶食物嘅喎，而且唔好帶鞋，唔係唔好着鞋，係唔好帶多對鞋。OK 嚇，你大家知道佢哋當時着嘅鞋係咩鞋啊？草鞋。OK， 同埋佢哋當時行嘅路係啲山路、泥路。OK， 所以佢哋啲鞋咧好容易爛嘅，同埋咧即係佢哋行好多路嘅，所以對鞋應該好快就會爛㗎啦。但係耶穌卻係要佢哋喺呢啲生活嘅需用上、物資需用上、生命嘅需用上咧，係要完全嘅嚟去依靠上帝嘅供應。所以唔單止心態上、心靈上嚟到去依靠上帝，喺能力上依靠上帝，更加喺生活嘅需用上咧、物資上咧，都要嚟到去依靠上帝。結果佢哋原來翻嚟對鞋冇爛啦，冇穿窿，係咪？我哋睇到。以色列人啊，佢哋喺曠野行咗40年啊，佢對鞋都冇爛啦，係咪？係講笑，呢個係真嘅嚇。即係呢個係講到神佢要去看顧、保護佢自己嘅子民嘅時候咧，呢啲真係神會看顧、神會顧念、神會係對佢供應嘅。所以頭先我哋讀經文都會講到嘛，佢去到唔同嘅即係城鎮嚟到向當地嘅人去傳福音時咧。佢哋可以入到去嗰啲人屋企住，嗰啲人會接待佢哋嘅嚇，所以神係會透過嗰啲人嚟到去接待佢哋，供應佢哋嘅需要嚇。所以呢個係要當時嘅門徒學習完全嘅嚟到去依靠天父上帝嘅供應，唔係依靠我哋人。好多時候我哋要嚟到去服侍神嘅時候，我哋會好多嘅計較。咩叫計較啊？唔係計較，係計算嚇。我哋計算過，哎呀〜唔得喎！我哋而家擁有嘅嘢咧，唔可以做到呢啲嘢嘅，冇可能嘅。我哋睇好多我哋自己有幾多，我就可以做到幾多。咁我哋係變咗睇自己能力，我哋冇睇到神佢自己。我哋知道我哋天父上帝係耶和華以勒，係我哋嘅供應者，佢必定嚟到去咧供應我哋嘅需要。我哋唔需要嚟到去擔憂。我自己都好經歷過好深刻嘅一個嘅神自己喺我生命上嘅供應嚇，就係我讀神學嘅時候，大家唔好以為我係讀神學咧，就係好犀利啊！自己俾晒啲學費啊、周費，其實唔係嘅嚇，我都係經歷神自己嘅供應嚇。咁我自己以前份工都好少，因為係做嗰啲 non-profit 機構，係咪人工唔係好高啊？同埋我儲都唔好多錢，因為第一年係 volunteer 添，即係更加冇人工啦，係咪？所以我自己做唔到幾多錢，收唔到幾多錢，跟住神就call 我去讀神學啦，去準備踏上呢個全職事奉嘅時候，我自己喺嗰一年裏面咧，我由年頭2月份知道有呢個感動去報讀神學院啦。OK， 跟住去到年尾都成年嘅時間咧，我整個時間我心靈裏好多嘅爭戰喺裏面啊，好多個恐懼喺裏面。好多嘅擔憂喺裏面啊，係為咩擔憂咧？嗰個學費，嗰3年嘅學費、生活費，我自己就喺度琢磨緊。哎呀，點算咧？我人工咁少，教會又話支持我係好少，而教會你可以奉獻支持我人又好少，因為你知我哋以前全部都係讀書嘅人，工作得嗰幾位係咪？其他都係啲家庭啊、長者，所以我自己計嚟計去都話，唉，真係好多擔憂喺裏面，唔知點樣去應付嗰3年嘅學費啊、嗰個生活費啊咁樣。我又唔會向屋企人攞錢啦，因為自己好似即係離開咗佢哋，唔喺佢身邊已經好似好衰女咁嘅，所以我更加唔想向屋企人攞錢。所以我自己心裏面好多惆悵喺裏面，好多擔憂喺裏面。但我自己又唔知嗰啲係好大壓力喺我嘅心裏面，好多嘅壓力喺裏面嘅。咁直至我諗過咗成大半年啦，下一次生日嘅時候咧。
講到我哋係好以前係用 IT 或者似 IT，咁佢聽到個見證咧，好似一個亮光咁樣嘅説話。嗰個就係講一個牧師啊，佢本身係坐監嘅，結果佢喺監獄裏面就信咗主啦咁樣樣。咁佢就奉獻全時間去侍奉神。咁佢讀神學時佢都冇錢嘅喎。咁結果咧佢就睇一段經文。嗰段經文咧就係我嗰半年裏面咧不斷出現嘅一段經文喎。我嗰時都唔明點解點會出現，我以為係嗰段經文就係講到我哋要就係小孩謙卑嚇，以至我能夠進天國。我成日都問點解就係出現嘅咧？係咪要學識謙卑咧？咁樣樣直到嗰段經文咧，再次係透過個見證，個牧師喺佢個處境講翻出嚟嘅時候咧，我覺得係神特別透過牧師嚟講俾佢知，同一個處境，以至俾我睇到呢段經文意思係要我完全嘅單純嘅依靠天父上帝供應，唔好用我哋人嘅方法，好似小朋友咁樣。小朋友信靠父親就係好單純嘅信靠量，唔會為自己預備任何嘢嘅。佢知道天父會供應佢，係咪？所以我喺段經文睇到神點樣透過嗰段經文向嗰個嘅牧師説話，供應佢讀神學嘅需要，結果都係經歷神嘅供應啦。咁就俾我知道，我都需要放手啦，唔好再去擔憂。我就知道啦。結果好奇妙嘅，幾月之後，before我去申請嘅時候咧。就喺7月份咧，咁即係我同即係 BCC 嘅陳牧師去分享，即係我嘅感動啦，即係詢問佢關於差傳或者宣教嘅嘢啦。因為彭牧師唔知嘅，之前牧師唔知，所以我就問咗你個牧師。咁佢聽到我分享見證之後咧，佢第一個説話就問我：你金錢上冇需要，你有需要我願意，我哋9願意3年嘅即係全咩啊？即係你奉 support 我啊咁樣。哇！我完全咧好感動啊！我冇提過任何關於金錢嘅嘢嚇，但係佢竟然第一個説話咧，就嚟到同我講，佢哋願意教會願意嚟support我嗰3年嘅學費。所以我睇到神嘅預備好奇妙。唔單止咁樣，第2個禮拜翻去教會崇拜咧，跟住有另一個嘅肢體啦，佢同我講，佢願意 support 我喺神院嗰3年嘅學費，佢願意俾我每年10萬蚊港紙。我同佢講唔使啦，太多啦。我話我已經有教會 support 我啦。咁佢話佢已經向神立咗呢個願啦，佢願意咁樣 support 我。咁好感恩神，即係俾我睇到佢嘅供應係何等嘅豐富啊！當我願意去依靠佢信靠嘅時候，所以唔使擔憂我哋生活上會有啲咩缺乏，因為神就靠到呢啲奇妙嘅人、奇妙嘅途徑嚟去供應我哋需要。咁講翻嗰30萬先。Eventually 咧，我哋攞咗個5000蚊啫，其他都冇攞啦。OK，因為我同嗰個肢體講，即係教會俾我嘅支持已經 enough 啦，已經唔需要不多不少嚇，所以我就唔需要攞。咁佢都冇再供應support我啦咁樣嚇。咁好多例子俾你睇到，當我哋願意去信靠神、依靠神嘅時候，神就會供應。好似呢間教會。我哋都係嘅，我哋揾咗好耐都冇回音，係咪？我哋都好沮喪嘅時候，結果就神預備呢個地方我哋發咗好多封信，係咪？但結果得2個人 reply，response 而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可以俾我哋租用嘅，所以我睇到神佢嘅供應會係適時嘅唔會太早，唔會太遲，係啱啱好嘅我相信神預備呢個地方嘅時候，佢都會嚟帶領去祝福我哋嘅教會。咁希望我哋都係憑信心，當我哋願意嚟到去回應神，成為一個即係差傳嘅教會，一個建立即係神國度嘅教會嘅時候，神係會顧念我哋需要，會祝福我哋，為我哋預備。咁第3個，我哋就要嚟到去認清我哋嗰個目標使命即係傳福音，唔係就我哋要傳啦傳啦，我哋都知道我哋傳啲乜嘢係咪？所以耶穌即係差遣嗰70門徒嘅時候咧，佢哋都要去將嗰個咩啊？首先要將個平安嘅福音帶俾人，平安嘅信息帶俾人，唔係就係講平安你好，平安你好，即係唔係呢個平安係將呢個使人同天父上帝嚟到去和好嘅呢個平安嘅信息咧，嚟到去帶過俾人。所以我哋今日傳福音嘅時候，我哋都要需要將呢個嘅即係從耶穌而嚟呢個平安嘅福音信息咧，帶過俾嗰啲
心靈有需要嘅人。我哋今日見到好多人嘅心裏面咧係冇真正嘅平安嘅嚇。雖然佢哋可能有好多嘅錢財嚇，有好多嘅好好嘅職業，可能喺社會裏面都好好嘅地位，有好嘅物質嘅享樂享受，但係佢哋可能心靈裏面咧係冇嗰個嘅平安喺裏面，可能都係有嗰種空虛啦、寂寞啦，可能好多憂愁啦，好多個即係痛，好多個苦痛喺裏面啊咁樣，好多個重擔啊咁樣。所以我哋人嘅心靈咧係好需要神嗰個平安喺裏面。我哋人唔可以透過任何其他物質嘅外界嘅方法，俾到我哋心靈真正嘅平安。唯有耶穌，唯有神，天父上帝。因為天父上帝創造你人嘅時候，係喺我哋人嘅心裏面咧，將整呢個空洞嘅，呢個空洞唯有係天父上帝自己先能夠去填滿嘅，係其他人能夠填滿嘅。所以我哋要傳嘅福音信息係傳一個平安嘅福音信息，讓到對方聽到呢個福音嘅時候，知道佢能夠喺神裏面揾到個真正嘅平安，嚟去解決佢心靈裏面嗰種嘅即係痛苦嗰種嘅焦慮嚇。咁另外咧，我哋去傳福音就係咧，我哋要好似第9節咁樣講話，我哋門徒去傳福音就係要傳咩啊？天國近了，係講俾當時嘅人知道天國到啦，我哋要預備自己嚟到接受呢個福音。好多時候咧，我哋唔知道我哋人生裏面咧，以為一生完結就算，唔知道我哋人生仲有咩啊？仲有另一個嘅階段。我哋人一生唔係即係100年就算啦嚇，100年之後我哋嘅靈魂仍然會存在，係永恆地存在，永恆地喺天堂裏面咧，定係永恆地喺呢個嘅審判呢個嘅地獄裏面咧咁樣嚇。所以我哋要傳個福音就係俾人知道，我哋喺耶穌裏面揾到呢個永恆嘅盼望嚇。我哋今日見到好多生命好無常，我哋睇到好多嘅災難啦，無論係天災定係人禍嚇，即係有好多空難啦、戰爭啦、暴亂啦、好多嘅迫害啦、地震啦、病毒啦，係好多喺我哋啲周圍，甚至喺世界各地嚟都發生緊嘅。唔知你會唔會聽得多而覺得好麻木厭咗？但係呢啲事情嘅發生就因為睇到人生命嗰個需要，佢哋好需要天父上帝嗰個救恩。因為佢哋嘅生命冇天父上帝嘅救恩嘅時候，佢哋靈魂就係步入呢個嘅咩啊？死亡嘅裏面。唔知你聽到嗰啲人喺啲災難喪失嘅生命嘅時候，你有咩反應咧？你會唔會聽得多而麻木咗咧？就係為到佢哋生命失喪而去難過咧？因為佢哋真係進入去呢個永恆嘅即係審判嘅裏面，佢生命係冇盼望。今日而有好多人活喺呢個災難嘅邊緣嚇，我哋會唔會睇到佢哋嘅需要，佢哋生命嘅需要、心靈嘅需要？我哋願意將呢個福音帶過俾佢哋，以致佢哋能夠喺神嘅角度裏面揾到呢個救恩咧。耶穌佢差遣門徒，我哋今日都係成為耶穌嘅門徒，我哋都係被耶穌嚟到去差遣嘅。我哋可以喺我哋嘅家庭啦，我哋工作環境啦，喺我哋身邊朋友嘅圈子裏面啦，甚至喺我哋嘅鄰舍，喺我哋嘅城市，喺我哋嘅社區嚇，喺其他國家裏面，我哋都需要嚟到去傳揚呢個福音，係睇下神佢點樣嚟帶領我哋，佢俾佢睇到乜嘢現象。當你睇到神佢俾我哋嗰個大使命嘅時候，你係選擇接受啊定逃避咧？我之前講過，呢個唔係我哋嘅選擇，係咧因為上帝嘅揀選，係俾我哋嘅吩咐，係我哋基督徒嘅責任，我冇得揀嘅。你選擇唔回應，係我哋有虧欠，我哋真係去到神面前咧，我哋唔能夠去交賬。我哋今日領受呢個救恩，亦都係人哋同我哋傳翻嚟嘅，所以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咧，你唔需要好
恐懼、好多擔憂嚇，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傳嘅係耶穌嘅自己，人哋拒絕嘅都係佢哋耶穌自己嚇。我哋將最好嘅，我哋知道係最好嘅嚟到同佢哋分享，佢哋會睇到我哋嘅真誠，佢哋都會被我哋嘅生命嗰個關顧嚇嚟到去感動嘅嚇。神都會感動佢哋，神會透過佢自己嘅福音，佢自己嗰個嘅能力去感動人嘅心。所以我哋需要嘅就係憑信去做，而神佢就會嚟到做呢個收割嘅工作。可能我哋就撒種，可能我哋就澆灌下，但係收割嘅永遠都係天父上帝自己嚇，所以我哋就可以放心放膽嚟到去靠住神嘅能力去做呢一份工作。我哋教會可以從我哋一齊嘅去建立，成為呢個嘅差傳嘅教會。我哋每一個都係差傳教會一份子。以至我哋教會係可以嚟到喺呢個地方係被建立嘅，越嚟越多嘅人可以嚟到去歸向基督，透過我哋去歸向基督。盼望我哋都能夠成為差傳嘅教會，喺呢個社區裏面咧，成為明亮嘅燈台嚇。但係需要我哋走出去嘅嚇，我哋需要行出去，將呢個福音帶到俾佢哋嚇。咁唔一定係真係就叫行出去嘅，係咪？即係我哋要做啲嘢嘅，係我哋做啲嘢嚟到去帶領佢哋嚇，嚟到去認識呢個嘅福音。我哋一同嚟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感謝你自己被差遣嚟到我哋人當中，向我哋嚟到去宣告，你係天父上帝嘅兒子，你係愛我哋嘅主，你都係為我哋去成就救恩嘅主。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對我哋嘅愛，你嘅恩典。我哋睇到我哋好多嘅不足，好多嘅限制，但係我哋知道你已經俾我哋呢個嘅使命託付。我哋今日所領受嘅恩典，我哋同樣嘅將呢個恩典係到去分享出去。我哋需要將主你嘅愛、你嘅救恩同我哋身邊、同我哋周圍未認識你嘅人嚟到分享。神啊，求你嘅聖靈嚟到去激勵我哋，加添我哋嘅信心、勇氣、能力，以致我哋真係成為一個差傳嘅教會。我哋能夠喺呢個地方將主你嘅福音帶到去呢個社區嘅裏面，讓到北區嘅家庭，特別係華人家庭，能夠有機會因住我哋嘅工作嚟到認識主你自己。求主你嘅靈嚟到去帶領，感謝主聽我哋嘅禱告，我哋祈禱交託係奉靠主耶穌嘅名字。